今日咧帶大家嚟食一間本地人大路先可以揾得到嘅豬骨煲，喺深圳都有20幾年噶咯，都係老字號嚟噶啦。我哋一齊去試一試。呢間餐廳咧就位於羅湖區人民南路廣信酒樓嘅大堂入邊啦。坐地鐵嘅話咧，1號線到呢個國貿站 E 出口出嚟就可以差唔多到噶啦。呢間店咧係1997年開嘅，可以喺呢度咧混雜咁多年，靠嘅真係唔係嗰啲花 fit 嘅營銷啦，真係有佢永恆不變嘅真材實料啊！幾十年如一日，店入邊咧都係用咗啲最初嘅嗰啲用料嚟嘅，從來都唔會因為市場嘅變化而去改變佢啲味道啦，都係一啖非常原汁原味嘅。嚟呢度食飯嘅咧，多數都係啲熟客嚟嘅喎。咁依家咧，店家就希望將呢份食得安心、食得健康嘅餐飲分享俾更加多嘅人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專門嚟食呢個豬骨煲噶啦。港式打邊爐嚟問咧，就係呢一煲啦。佢有分大、中、細3個 size 啦。呢個鍋底大細係唔變嘅，區別咧就在於佢呢個豬骨嘅數量啦。可以睇得到每一嚿豬骨咧都收埋啲非常香滑嘅骨髓喎。呢度咧可以攞吸管嚟食，真係超正噶。湯底咧係非常純正嘅港式古早味。店入邊嘅菜品咧都係比較靚嘅嗰一種啦。攞嚟打邊爐嘅呢個極品雪花肥牛啦，係精選啲高品質嘅肥牛嚟嘅喎。睇得到佢嘅紋理超靚啊，好似大理石咁樣噶。落鑊咧係算幾秒，6幾秒鐘啦就可以食噶啦。奶香味超級濃郁啊，食入口咧係嗰種入口即化，濃香得嚟咧又唔會覺得膩啊嗰種喎。咁呢個咧就係熟客次次嚟都唔捨得錯過嘅招牌啦，同埋呢度嘅生蠔都好靚喎。佢今個季節會選啲最上等品質嘅生蠔啦，入鑊真係唔縮水嘅喎，可以睇得到啦。淥完之後咧都係非常飽滿啦，食落口咧係好鮮甜、好脆口嗰一種嘅，每一啖都超滿足啊！除咗呢幾樣咧，店入邊仲有啲鮮雞子啦、魚皮餃等等比較經典嘅港式火鍋食材。每一款咧都有堅持最傳統嘅做法啦。呢個魚皮餃咧係真正嘅魚肉敲打出嚟嘅喎，入口咧真係一啖一個鮮字啊！喺金苑呢度咧食嘅就係實打實嘅真材實料啦，同埋嗰一啖非常難揾到嘅純正嘅味道。呢度咧係24小時都開嘅喎，想要提前 book 位嘅話咧，可以上 Oprice 睇下喎。想要獲取更加多大灣區吃喝玩樂資訊同埋着數，記得上 Oprice 開飯啦 APP 或者係小程序睇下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。